好，咁多位觀眾大家好啊吓，咁啊今日有輝哥咧喺度同我哋做節目啦，咁啊見到輝哥嘅時候咧就非常之開心，因為早嗰排輝哥幫我哋拍咗一條片咧都講即係好準測咁樣講個金價，嗰次5600幾啊好似，跟住就閘住叫啲人唔好買住，實有回調嘅，哇點知一回咧就回到激心啊，係4400，係啊，而家就應該5000蚊到啊，係咪5200？ 5000零幾，咦，咁你呢啲位咧，即刻開翻俾大家睇下吓，你繼續講。你呢啲位可以買，但係咧記住，嗱而家買金咧你要分住啦，你唔做槓桿嗱，我哋嗱最近咧，恒生就出咗隻3170銀金 ETF， 佢有咩好處咧？細粒，幾百蚊你就買到啦。咁當個金你一路升上去，你咪逐啲儲咯。你5000蚊附近嘅，你又買3幾百，呢啲穿跌落去跌200蚊，你又買3幾百，價慢慢儲啦。今年個金咧同舊年咧就有少少分別嘅。今年個金1月份嗰個波幅太大，就應該成季嘅波幅都行咗出嚟嘅。往後嘅日子咧就靜啲多啦，所以咧就似乎咧就有條件咧跌翻落去4700啊、4800嗰啲位再買咧就舒服啲。你如果係5000咧嗱，掉兩手準備係下低你而家就我就當嘅3170，你而家買住買500股先，咁佢跌落去4700蚊，你又買多一注，咁啊買兩注就1000啦。留翻一注就等佢升穿5120蚊到，咁個勢出翻嚟啦，向上走啦，你先至加注，千祈唔好咧有個習慣咧，你買咗之後一路跌就一路買，我哋唔好溝死貨，買嘢咧一定要加注上去，即係追殺上去，一路升一路買，一路升一路買舒服。但係你而家喺5000蚊係最尷尬啊，上話得話得。所以咧5000蚊我哋買一注，4700就買一注，留翻一注就爆上去先至再買都未遲。金咧喺你嘅資產配置裏邊咧，其實而家咁嘅狀況咧，你見到又話去美元化，啲地緣政治緊張，各樣嘢都通脹又可能會嚟翻啊！咁你見到呢啲咁嘅情況咧，啲錢咧就會拍啲落去個黃金度啦。以前咧我哋講黃金咧。都係避險資產，但係你見到嗰一波咁樣跌落嚟咧，黃金咧而家都唔係話避險資產㗎啦，都係一個風險資產。咁但係就我哋如果啲入市嗰個位做得靚咧，咁就唔怕買嘅。咁同埋最好嘅啦，嗰隻呢隻有個特別喎，你儲夠咧，
可以換翻 redeem 翻實體，但係要好高價水先到，買咗好多大戶先。呢啲鳳凰咧就儲下數下，你睇又唔過意就成成 kilo 咁攞翻屋企噶啦。但係攞都煩喎，係個。咁唔係，咁你咪揸住個你唔問都得噶嘛。最緊要我哋金咧，舊年就單邊升嘅，今年咧我自己覺得咧個金升一陣，你即係如果你買咗 ETF 升咗一陣300-500蚊嘅，你咪沽咗佢先啦，等佢落翻嚟再買。今年個金就炒上落市，舊年個金咧就炒單邊市，兩樣玩法啦。但係如果好似譬如好似我媽嗰啲比較保守嘅投資者已經咁樣啦，喺早即係其實因為恒生一出嘅時候，佢都有支持下。你諗下，佢初出好似1億啊，係你話出幾多個 AUM 啊，好似得1億嘅，好似一個禮拜變咗唔知40幾億啊！即係再加，即係話當鑊金一跌落嚟啦，啲人係湧到入嚟買啊！同埋我覺得今次個金好似都攞得幾實，因為佢淨係叫做深度回調咗2日之後就夾翻晒上嚟。咁佢嗰2日就去槓桿啦，一來個期金交易所就加咗孖展，咁同埋我哋而家仲有一個即係關要過嘅個金，就係嚟緊咧農曆新年假期，國內日放成10日，係香港日放3日。喺呢一段時間冇咗我哋中國嘅投資者參與，有參與都好啊，冇銀行啊，你阿孖展哥嚟唔到錢要點咧？咁梗係斬倉，所以咧你就要小心啊！你做好倉做淡倉都好，你真係預足啲頭算喺度。如果你做槓桿嘅咧，你萬一嗰幾日個波碌大咧，可能俾人推出5門啊！呢啲行情咧，你一係就輕啲過咗呢個農曆新年再買 ETF 就唔使擔心，因為佢冇槓桿噶嘛，冇槓桿咧就好啲。你如果做槓桿咧，你就注意風險啊！止蝕都好難擺嘅，而家一日行100幾200蚊金啲波幅，唔係以前咧一日行10零蚊波幅噶，即係個玩法已經唔同咗啦。即係你擺期貨嗰方面，期貨現貨都係咁大噶啦，嗰個。咁喺呢個阿 Ryan 都有話呢個黃金高咁樣啦，咁啊喺今年其實都係開咗2個月度啫嘛，好多大行同埋好多嘅投資者都話係今年嘅金啊去到6000咁。我記得我上次都有問過呢個問題，有啲點樣睇法？話呢個6000會唔會話保守得滯咧？今年佢1月冇嗰個行情咧，就應該唔止6000。但係你1月行咗，由1月行到去上個禮拜1個月行咗800幾蚊金，通常1年行即係舊年唔好計，早幾年咧1年都係700蚊金已經好犀利，佢1個月已經行咗成年㗎波幅。有啲即係個銀一日跌幅咧，就等於佢舊年年頭嗰啲30幾蚊，一日跌成40蚊銀，你已經成個 position 嘅 size 嘅銀嘅跌幅嘅。咁即係話而家啲跌幅升幅咁大嘅咧，大家注意風險。我自己覺得咧，你年頭行咗呢一波行情咧，起碼剩2季，去到第4季有中期選舉啦，先至可能會再炒一波。咁到底係炒上炒落咧？會唔會先見咗啲低位，先至再見翻高位咧？咁你咪下面你如果見到4400、4500。係舊年9月嗰啲起步位嚟嘅，4000差唔多咯。咁你咪喺嗰啲位買都唔使擔心嘅。呢啲位即係43嗰呢啲黃金嘅嘢，即係喺你嘅資產配置咧1/5你會有嘅。我哋作為一個投資者也好，咁我哋都要跟住個市場走咩下，仲係買啲死咕咕嘅。騰訊阿里嗰啲慢啊，而家你買嗰啲有爆炸性嘅。琴日上嗰隻搞露營嗰隻，嗰就冇睇到。呢隻咧我偷唔到。點解？呢隻我好有信心一定爆，因為呢啲嘢呢啲先至係喂。而家國內你諗下，國內啲人躺平，中意玩啲乜嘢啊？
中意玩露歐贏啊，中意去茶飲啊，而家唔飲白酒啊嘛，飲下咖啡，飲下呢啲乜嘢水行啊，係啦，嗰啲絕對係年輕人嘅市場啊，咁大家咪參與多啲啲啦。即係你話傳統嘅人工智能啊，已經炒咗成年啦，即係你再埋去個 party 有幾大，你可能個升幅都唔多。咁講開股票就人工智能咧，喺國內咧，而家就火紅火綠嘅。咁但係人工智能最大嘅需求咧，除咗你有技術之外咧，電力嘅需求咧都好大。咁你就倒不如參與下你呢個 party。我唔賺佢嗰個人工智能嘅技術，我賺佢周邊佢需要電嘅，我買啲電網啊、電力住變啊各樣嘢嚟緊呢啲咧。今年咩赤馬紅羊啊，火啊嘛，火旺嘅梗係電啦。啲人咁樣講。咁你唔買呢啲？但係如果比較周邊啲 AI 比較輔助嘅，除咗電之外，軟體類未得，大陸都仲未得。而家佢哋仲係講緊分拆啲芯片啊，各樣嘢啫嘛。你嚟緊啲阿里，所以阿里呢樣力強就係佢因為要分拆個鼻頭哥出嚟上啊，過咗年可能會講噶啦。咁你咪買住呢啲先咯，其他嗰啲冇人炒嘅外賣平台嗱，呢兩日啲美團就穿埋90蚊啦，180嚟，100蚊穿完啦，90蚊又穿埋啦，咁快噶啦呢個85，就快打多一陣85、84就打上去啦。睇下佢得唔得？上次彈到106嘅，呢次希望彈翻上100蚊先啦。但係不過好似你啱啱咁講，譬如好似琴日嗰隻類型就話比較偏向後生，即係後生仔嘅嗰個角度，你中意嗰啲咩？但係會唔會比較係短炒類咧？亦都唔係嘅，因為你要知道咧個市場，你而家你出嚟話俾人聽，我開間賣白酒嘅集資唔到啊。係。你反而做呢啲後生嘢，你有堅力，有故事，你說故事說得好咧，你容易集資，咧，咁你其他嗰啲投行嘅項目咧，佢就會專注響翻啲年輕人啊、消閒啊各樣嘢咧去聚焦啦。咁而家個 party 係去咗呢邊嘅，咁我哋仲去搞啲傳統經濟啊、茶飲啊、旅遊啊，因為你傳統嗰啲咧，你做得生意好，你又有個政策風險嘅，失驚無神話你壟斷，你睇下隻 Trip.com 你就知啊。或者好似嗰啲之前嗰個健康教育嗰啲。係啊，即係你突然間有一啲政策風險嘅，咁我倒不如避開呢啲，玩住呢啲熱炒嘅。你熱炒嘅，我唔係要你長期持有啊，因為當你升到某一個水平嘅時間，你一係就炒嗰啲芯片咯。啲芯片啊，人工智能嘅芯片啊，各樣呢啲國家政策嚟嘅，繼續會有政策支持嘅。你呢啲咪唔怕買，尤其是 IPO 呢啲都仲係響個鑊周邊落緊鑊嘅嘢，梗係有氣氛㗎。同埋佢前嗰排你抽到 IPO。你好多人咧都係即時沽咗賺咗算數，然後你又調翻轉諗，你如果佢真係翻咗成倍上嚟，你再買，點知你往後你睇嗰幾隻嗰隻 Minimax 咪升到砰砰聲咯。咁亦都係，因為其實街貨少啊，你街貨少，你如果有啲基金想要買嘅，你焗住貴買啊，你咪一係就等到佢嗰啲揾鎖定期過啦，佢先至沽出嚟，都要半年後啦嘛。所以而家都係應該係當炒，因為而家 IPO 咧分出街嘅貨少啊。大家都係可能自己或者啲 friend 攞咗，又唔係，係佢個機制咧就係大部分都係配售咗，唔係 friend，好公道嘅，好公道。係喺投資市場咧，全部都係按住政策監管機構嘅要求去做到足。
其他嘅我哋冇得參與嘅配售啦，咁咪抽 IPO 係㗎，同埋你幫襯我哋係得係最好㗎啦。有時又送啲抽 IPO 嘅 coupon，就免咗你手續費，再加上你問我哋係得借錢免息嘅，咁你只係撳2個掣。你完全冇，你抽唔到冇損失嘅，抽到啊翻倍噶嘛。係啊，同埋都有好多股票現金券嘅。係，所以你陣間我哋擺條 link 出嚟，你哋就篤下個掣咁去開戶。下邊都有嘅，下啲啊 description box。咁如果啱啱開波，你又講到話年青化嘅經濟啦，起咗泡泡瑪特咧，最近都完咗嗰個立波盤之後咧，又話有另外一隻叫咩星星嘅唔知咩 IP 咁樣，會唔會真一定會有嘅？炒呢一類別嘅咧，你就真係睇下炒唔炒得起。點解？因為呢啲可能投資者咧，就呢幾年就炒呢一隻，因為佢嘅立波盤先至炒到咁喎。咁但係凡係炒 IP 咧，都會過氣嘅。以前你有冇聽過一間叫彩星啊？有，但我唔記得資料是咩？忍者龜。你而家仲有冇人玩忍者龜？冇，即係話佢哋嗰啲 IP 嗰個都有壽命嘅。你立波盤講真，即係唔係靚，飛定水咯，叫做。咁你之前就因為阿 Blackpink。Lisa， 阿 Lisa 有一隻啫嘛，而家 Lisa 都已經改咗第二隻啦。你就可想而知呢啲熱潮咧有機會過，同埋有度好中國人咧特別盲目嘅。你好炒唔炒呢啲？你而家幾萬蚊買咗隻公仔，幾千蚊你都賣辦冇人要噶嘛？即係你個價就落咗上去啦，但係你揾人接，你記住你揾人即係等於股票一樣，你唔好理佢貴定平。你就諗下，你買咗之後一段時間有冇人願意喺你手上貼你嗰隻股票就得噶啊？咁我自己就冇參與呢隻，但係以前我哋都有個同事咧，好中意泡泡瑪特嘅，幾廿蚊啊買到而家真係搞掂啊！佢又中意公仔，係咪都有好多同事都中意泡泡瑪特嘅啫？因為覺得佢係做 IP 啊嘛，咪冇啲鹹生搶得啲 IP 嘅話。咁啊，除咗泡泡瑪特之外咧，另外一個比較大家都多講嘅講完就係日本啦。日本咧股市早苗嗰方面咧，自從一上場啦，哇！其實呢一排嗰個日股都已經又升破頂。得好啦，冇人7萬8啦。我見得你有上集即係喺嗰個講金個讀片度有講過話，要留意一下可能日本呢一隻黑天鵝嗰件事咁啊。日本實在太衝，高市早苗破晒所有紀錄。佢當選咗首相之後，你大刀闊斧財政政策啊，各樣嘢，跟住佢提早大選又提出咗減稅啊，各樣嘢。嗱，如果我哋就咁樣睇落去，佢要推呢啲減稅、財政政策、國防各樣嘢需要錢。係。咁大家就喺個日本冇錢喎，要印錢喎。如果佢印錢咧，係有機會令到個日元跌落去嘅。但係佢如果做呢啲嘢，你減稅啊，各樣令到個股市係振興嘅，經濟又會好嘅。好啦，到佢星期日大選贏咗2/3國會，呢個自民黨攞到，佢而家嘢政策都可以通過，你要幾大筆值都可以。但係我哋記得翻嚟，日股爆頭啦，個日爆咗，個日元咧冇跌喎，但係都冇大嘅，都係咁講啦。佢星期一翻嚟咧，個日元咧喺157多啲啦，係啊，你睇下佢而家幾多？咦？我知應該對美吉㗎，係啊 ，JPY USD 價錢幾多？係而家係0.06，調轉 USD 即係邊邊塊？
我記得頭先睇都係153。123喎，157跌翻落153，行咗400點 yen 咯喎。點解咧？高市早嘅啫你。佢而家話俾大家聽，佢哋唔係印銀紙去做呢樣嘢，佢用日本嘅財政儲備去做呢樣嘢。咁就兩樣嘢咯。第一，佢唔係印錢，咁日本央行咧又可以繼續佢嗰個利率正常化。4月份可能加息，而家佢已經行到153。如果佢真係加息，美國又未咁快換到氣，係啦，咁個 yen 咧係有條件繼續升。如果佢升穿150咧，就行去149、147嗰邊噶咯。你哋如果諗住去睇櫻花咧，我喺照章啊，平 yen 嘅日子你應該過咗啦。2026年往後嘅日子咧，個日元咧可能會升好多啦。就唔好睇個 yen 睇得太淡啦。但係我不如唔好意思佢即係如果你話睇啲 yen 升得咁多，係咪因為全靠高市長呢個因？咁又唔係佢，因為我哋原本以為佢印錢，咁你日本個財政嗰個赤字會好大，係會拖累個人。同埋你如果個日元跌落去，你又有輸入性通脹，你日本央行又要加息，咁到底你係個寬鬆財政政策，緊縮嘅貨幣政策點行咧？咁而家佢唔係印錢咧。第一，我哋見到個美債息佢就走咗上去，日本用佢嗰個財政儲備，咁佢大部分財政儲備而家嚟揸住啲美，即係要沽美債，台灣啲錢翻日本啦，咁你個 yen 咪會強咯。所以呢一陣我睇個 yen 好大機會都行下行下都行到落150噶啦。所以唔好走去沽佢日元，你唔買冇問題，唔好做淡個 yen，唔好做淡嘅。佢如果跌落去，就俾機會你買嘅，睇下佢會唔會跌翻落去155啊嗰啲位置俾你買啊。我自己覺得個 yen 而家跌翻轉啦，逢低買啦，係咪逢高沽啊？逢低就買入去啦。係。咁如果咁樣講，日本股市咧？日本股市咧，如果個 yen 太強咧，有啲壓力嘅。咁你上邊你咪睇住俾咗3000點佢啦，接近6萬1就差唔多啦。跌翻落嚟，我睇佢都未必穿得到50點嘅，咁都仲係晾住高位，因為你咁多財政政策咧，刺激個經濟咧，係對嗰啲日本嘅企業係好啊。但係如果喺呢個地緣局勢或者地緣政治方面咧，就睇中國同日本個關係啦。好似而家都未有過口罩烏傾住先喎。咁你高市早苗咧就係俾佢啦，佢亦都睇過新聞度講過啦。日本同美國嗰個合作咧就冇上限嘅，會繼續合作嘅。咁中國同日本即係自從佢上次講咗一啲嘢，令到即係中國覺得佢係即係有少少玩住 party 嚇。即係台灣嘅事關你日本咩事咧？呢啲中國內政。咁如果係咁嘅咧，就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呢啲咁嘅狀況咧，對日本有少少影響，即係可能去日本嘅人啊，我哋國內嘅同胞去日本旅遊係會少咗，但唔會全部唔去嘅，我記住就益咗韓國多啲多啦。咁對於日本嘅企業咧，中國同日本佢哋嗰個商貿咧，大家都係即係互相都要有一啲嘢需要嘅，即係日本亦都要需要中國，中國亦都需要日本。睇下過多一排，阿高市早苗點樣去拆炸彈咧？即係萬一拆唔到咧，其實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即係成個東北亞都一個危機嚟嘅。即係我唔知即係中日最尾佢哋嗰個會唔會出現一啲劍拔弩張嘅情況？因為當即係你知啦，呢樣係牽涉到好多歷史啦。即係中國同日本咧國仇家今年舊年抗戰咩勝利80週年咁你就已經知道，即係大家都唔會讓一步。
睇下佢點樣搞啊呢樣嘢就。因為其實除咗日本之外咧，基本上而家亞洲個股市市場都好暢旺。大家我哋港股市場都係啦，而家其實今日收都27,260落啊。喺我哋香港嗰方面嘅話咧，其實阿財爺嚟緊有份報告出嚟㗎啦。喺我哋港股嗰方面，我哋大家有冇話啲咩嘢係要留意咁樣咧？我哋個財政預算案你就唔好預佢有好嘢啊！即係第一，即係我哋啲即係政府一紮官員咧，佢哋諗嘢特別啲嘅。咁佢哋因為習慣上車就同我全擺，因為坐私家車咯。一坐私家車佢哋一上車就話安全帶，但係我哋唔係啊嘛，我坐開巴士嘅。你有細路啊，你稱住兩件細路係有啲難搞嘅，同埋細路都仲要帶肚婆個時。唔係，即係你咪就可想而知，佢哋第一佢哋坐得巴士少，即係諗啲政策就太過簡單啦。咁你諗下，而家佢成個焦點擺晒喺北部都會啦，咁你其他嗰啲又話搞地鐵啊，又話成啊咁樣噶嘛？呢啲佢哋通常都係呢個政府就整一個大白象工程出嚟，明日大嶼拉住上都冇咗啦，已經係啊，因為換咗政府啊，而家北部都會啊嘛。咁可能你搞個北部都會，咁你又為國家政策就話大灣區，到底我喺北部都會啊，定係融入個大灣區咧？融入去大灣區，我哋香港就融咗噶啦。但係其實而家都已經融入緊，係融晒。而家啲人都翻大陸，即係你住屯門元朗，唔通就係一個賣，唔通你出嚟銅鑼灣消費咩？梗係深圳噶啦，因為佢去佢咪都係1個鐘咯，咪咯，即係話而家1個小時生活圈咧，有咗高鐵咧，基本上咧係融入大灣區嘅。咁到底係我哋大灣區嘅樓價向香港靠攏啊，定係香港嘅樓價向大灣區靠攏咧？如果上邊向下靠攏咧，就上邊升咧；如果我哋向上靠攏，就我哋跌噶咯。咁因為1小時生活圈，咁我住嘅地方又大啲，最緊要就係你喺大陸使買樓，你大陸你用平嘅價錢租到大嘅地方，咁何樂而不為咧？咁即係話變咗我哋香港，你睇好似話最近有啲樓又賣得幾好啊，剛性需求係有，咁但係長遠會唔會啲人諗下，喂而家你今年聽我嘅春運會唔會好緊張咧？唔緊張，因為點解咧？以前大陸嘅春運，佢哋去到夜晚10點啲火車都停啦，而家唔係喎，大陸嗰啲高鐵啊，24小時運作，你都唔會話有塞人啊，又成啲飛啊賣得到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係24小時有24小時嘅通關，喂而家冚把人工智能咧唔使人噶啦，我哋擺個身份證，個應都唔使個嗰個啦。咁你諗下，我住大灣區同住呢個新界冇分別噶喎。咁你如果搞到個北部都會區有商業嘅，咁好啦，我住大灣，我翻北都，我喺香港份糧，我喺大陸使好好使噶嘛。咁所以即係我哋香港咧係唔多好。我哋個股市啊，而家個成分股就唔係好多香港嘅企業啦。今年咧，你見嗰啲科技股一唔行咧，就值晒啦，唔夠力啦。我哋個股市，同埋就炒股啊，唔炒市咯。即係你而家炒嚟炒去，你要推個指數上去，你咪都係推翻啲大藍籌啊，港交所啊、友邦啊、匯控啊、騰訊啊、巴巴啊呢幾隻。但係如果嗰幾隻一唔行咧，咁你就停喺度。佢哋互動嘅呢一輪就跌騰訊、跌中移動，炒住隻匯控，炒住隻友邦，炒住隻港交所啊，浪咗個市場。但係27,400佢過唔到，27,350蚊，350點過唔到咧，個市唔會交上去嘅。同埋
唔好成日想歷史重演。舊年農曆年整咗個跌市班嚟，我哋個港股一班嚟個爆上去 ，A 股又爆上去，主觀意願望就有嘅啫，冇咁多啊。周邊個環境個個都話嚟緊國內嗰個 GDP 都係4點幾啊，未夠。你房地產嗰度又未解決到，兩會又未開。如果冇呢啲突發嘅科技消息跌爆上去，即係爆盤上去，我反而覺得輕倉過年嗰陣時最好就出得別街，即係冇嘢袋住，冇係啊，冇股一身輕咁嗱美股你咁高，你褪翻800點1000點落嚟，我哋年初4翻嚟買平嘅仲好。你連佢低開高走好過佢高開低走。不過啱啱輝哥你咁講，而且時又會有啲問題咧，係疑惑。譬如咧，其實而家都講緊話香港同呢一個大灣區融合㗎。咁如果香港話你走得太高啊，或者可能啲嘢升得太勁喎，咁你大灣區嗰方面嘅嘢咪變咗一個失衡嘅狀態，係咪啊？但係而家啱啱你哋都有講啦，樓嗰方面又未搞掂啊，債嗰方面佢哋又未搞掂啊。如果咁樣講話，而家嗰個股市先到究竟會唔會係叫做即係我諗唔到一個形容詞啊，叫做以萬化咯。佢 A 股嘅走勢，上證、深證、滬深都係好似喺個高位見咗向下走緊嘅，咁可能要等兩會之後先有好消息啦。如果你 A 股唔好，我哋個港股咧就好難好，你又都係要靠啲北水啊。如果 A 股一跌咧，我哋個港股咧就冇乜運行。我哋個港股有部好咧，佢有時係跟美股，有時係跟 A 股走。係啦，最慘咧就係美股跌，佢又跟跌； A 股跌，佢又跟跌。升咧就跟得慢，跌就跟得快，咁先至難搞。咁但係我自己睇，你一定要過咗27400咧，先至可以睇好嘅港股呢啲位置。你話跌到26800、27000，買嚟過年啊冇問題。你如果27200、27300買去過年，我博唔過啊。但係27400好快嘅啫喎，8零點啫嘛。百零點佢2日都過唔到啊，就係2日都行到上嚟呢啲位掟翻落。OK，明白，即係嗰個做一啲位啦，叫係啦，佢有啲咗嘅。喺講埋多少少就係美股嗰方面咧，其實夾埋美股咧喺嗰個道指就係啦咁樣，咁啊但係納指就叫做都唔可以叫偏遠，但係都繼續維持高嘅水平啊，要做。但係呢度要等到佢好似你啱啱咁講話回1000點喎，呢一個有冇一個納指要上翻25500先至安住，即係先至上水面。納指100，而家佢都仲係係啊，呢個啱水，呢個唔係高場，你有睇現貨得嘅。好 NDX 啊，睇下我喺度。你打 NDX 啊。好。係啊，好。而家係25000，係啦。咁你睇佢個走勢咧，佢係跌咗落嚟嘅。呢2日彈咧，佢先彈翻上嚟，好明顯係個技術性反彈。其實個納指係要跌嘅，佢如果係上到接近25500嘅，咁你咪做彈啦，擺150點止蝕，跌落去咪跌翻上至啲24500、25500、24500。1000點咁就合理啦，佢再穿就深落去啦。因為你見到個納指咁樣跌落嚟，然後就走翻上去個道指咧，好明顯佢哋要換貨啦，即係將啲科技股沽咗，換咗一啲傳統經濟。傳統經濟你見佢如果真係搞唔到息嘅，傳統經濟又沽翻出嚟噶咯，咁我梗係靠 AI 啦。咁到時個納指先有機會上嘅，咁最好就跌一波落嚟啦，同埋應該。正常啊，即係我估今年美國就有年底就有中期選舉。你如果要佢簡單啲，就拱冧咗個市，然後你用半年時間將個市鬥翻上去，咁到中期選舉嗰時，簡單啊，咁啲股民就會投票俾而家個政府啦。咁咪佢一中期選舉又失利咧，咁到時個市仲難炒。
咁喺債嗰方面咧，其實債務嗰方面咧，美債如果日本、中國都繼續減持美債，而家其實呢個市場咧，自從佢搞完呢個委內瑞拉、格陵蘭，佢都委內瑞拉係我㗎，格陵蘭盟友嚟嘅喎，啲盟友佢都咁樣對待，咁啲盟友就梗係要戒心。你會見到早一個禮拜、2個禮拜，呢個又飛中國，嗰個又飛中國。琴日佢直情出嚟拍台鬧啊加拿大總理卡尼啊，佢話我哋美國唔食你啲加拿大食剩嗰啲餸尾啊，即係話你同中國做完生意之後，你先翻嚟同我傾偈，冇偈傾。你就已經見到其他盟友都怕咗美國呢啲強權，倒不如就揾啲有錢嘅國家做下生意好多。當你而家你啲嚟緊啲商品價格，如果係好嘅加拿大，你加元就可以買啊，澳元就可以買啊，即係只要中國經濟係繼續 keep 到4點幾到5 GDP， 咁你賣商品嘅國家加拿大、澳洲呢啲同中國生意密切來往嘅，佢哋嗰個 currency 就會硬淨啲啦，可以低位去買啲加元、買啲澳元咯。而家呢個話就可以再觀望少少先。加拿大佢最好就搭佢低啲，咁我哋咪買得平啲咯，因為佢明黑加拿大㗎。你話美國方面係啊，想陸地啊，佢即係佢嘅做法咧，就係即係佢不按常理出牌嘅，咁所以大家都要有嗰個習慣，佢哋估唔到啊。但係咧，咁所以呢個都係當初我覺得呢個即係近呢4年啦，嚟緊呢4年個股市好刺激嘅原因，咁其實估佢唔到咁樣。咁啊喺下個禮拜就係新年啦，所以我哋就冇事嘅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再下個禮拜咧就會邀請咧阿 Kesta 上嚟咧，同我哋講下咧而家佢嗰隻三星嚟㗎，佢嚟緊。但係啱啱都有話標普500指數嗰隻 ETF 啦，標普500都係市場上面嘅話要不停咁樣去慢慢買嘅一個指數叫生嘢好嘢嘅，仲有隻高息月派息嘅，咁嗰啲 OK 嘅，可以即係留意多啲啦。咁個書又會下個禮拜時間咧，同一時間同大家係啊，我哋呢度咧就同我哋艾德頻道嘅觀眾盟友拜個早年，祝大家投資得心應手，恭喜發財啊，事事順利，身體健康。最緊要係大家都身體健康啊，有健康嘅身體先至可以過到開心嘅日子嘅。冇錯，健康都係財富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哋下個星期再同大家拜多次早年啦，都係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